哇，師傅，咩事啊？做乜戴住個面罩啊？咁樣我好驚嘅喎！你會對我做乜嘢㗎？我成個土匪咁，你會對我結財又結色係嘛？我仲係黃花閨女嚟嘅喎。放心啊，靚女，人哋一般出事嗰啲都係空姐咁嘅樣㗎，好冇？你生到成個空難咁，你長得比較安全啊，定啲嚟啦。只不過天氣凍，攬翻個面罩保暖啫。你咪諗多咗啦，咁好想像力。搞笑你個女人，咁閪怕死你啊，唔好搭車好過啦。人哋戴個面罩驚呢樣驚嗰樣。所以話啲人九唔搭八嘅真係，使唔使坐車要坐報號碼啦？咩號碼？上嚟咁耐講咁耐，幾號啊4321啊！4321，嗱，安全帶啊，出發！